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刑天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次呢，我同大家呢去濰坊嘅 Namco。咁啊，各位觀眾都會知道啦，十放夾公仔呢，我就拍好多啦。但係十放掟彩虹呢，我就應該第一次。要好少少，唔好過呢條線。咁其實我望落去呢啲獎品就唔係話太吸引嘅，但係都嚟到啦，咁就過下手癮咁樣咯。咁我而家揀呢邊呢，就冇得反彈嘅，一掟大力啲呢，就會掟到去窿窿嗰度嘅。因為呢，有得反彈嗰邊呢，太多人。咁啊，啱啱就應該中到紅色嘅，係啦，掟中紅色，所以就有飛咁咯。咁我就覺得掟彩虹啊，冇咩技術可言，純粹都係運氣。如果大家係掟彩虹嘅高手呢，咁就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點樣掟彩虹會容易啲中大獎。可以放大俾你睇清楚咯。OK 係咪 ？OK 啊，OK 啊，OK 爭啲少，或者你可以過嚟呢邊睇。得。咁應該呢就係爭啲人中大獎。啊，其實如果中到史迪仔都幾正，不過個可能性都非常之細。咦，我睇嚟我係爭啲中大獎喎，爭啲咯。咁冇記錯，掟彩虹我都淨係唱咗20個代幣啫。我諗住湊下熱鬧㗎咋。
因為見到有人訂得咁開心，我又想訂下。咁啊，再同大家講下啦，呢度呢就係大圍嘅維坊商場入邊嘅 Lamco。呢間 Lamco 呢就應該喺商場嘅4樓。咁以往嘅片呢，我都係好少去Lamco 啊、冒險樂園啊呢啲地方拍嘅。咁我就應該係中咗黃色嘅，唔知中咗黃色定中咗綠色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就攞咗樣獎品。呢樣獎品就係蝦條嚟。又有人爭啲中大獎，通常佢講得使唔使放大俾你睇啊，都係唔中㗎啦。到我發功啦！我識啊，掟彩虹真係一個純粹靠運氣嘅遊戲，就算掟幾多，都好似掟落海咁。始終掟彩虹就一定唔係我嘅強項嚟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一台係有呢個 Hello Kitty， 有4隻顏色嘅 Hello Kitty。冇錯啦，我今次嘅目標呢就係夾 Hello Kitty， 睇下可唔可以成功帶佢返屋企啦。而今次夾嘅目標呢就係珊瑚啊，珊瑚 BB， 但係呢隻珊瑚 BB 都幾大隻。
好似上咗擋板喎。我本人呢，就唔係太中意喺 Lamco 嗰度夾公仔嘅，因為冇得揈爪。不過佢有個好處就係，佢每一下都俾你有足夠嘅時間可以對下位，就唔係普通嗰啲街機咁樣，又得個5秒啊，得個10秒咁樣。又上返去呢個擋板位置。咁而家呢，就同大家呢實況夾公仔。今次想夾嘅公仔呢，就係 Hello Kitty。咁而要夾嘅目標呢，就係珊瑚 BB， 只要夾到珊瑚 BB 呢，我就可以攞到 Hello Kitty 返屋企嘅啦。咁如果有觀眾呢，係好中意去 Lamco 嗰度玩嘅，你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其實而家呢個位置都屬於正槍嘅，但係呢就比較貼去最後邊啦。喐咗少少咁。我夾到個波。哎呀，有少少實爪咁樣，帶到去呢個洞口邊，跟住就跌翻落去，但係都係未跌到去呢個出貨口。
各位觀眾呢，就請留意呢一條片呢係一條抽獎嘅片嚟嘅，大家一定要呢睇晒成條片，咁留意最後嘅抽獎環節。始終呢都仲未把握到機會，對呢啲機嘅移動速度太慢。我本身就中意速戰速決嘅，但係而家我感覺個節奏非常之慢，爭啲咧可以瞌眼瞓都得。好似近地咯喎，依家應該係正槍位嘅上咗個擋板嘅。咁好可惜啦，嗰隻珊瑚 BB 又後咗少少。又等返去後邊。以為得添。有 staff 幫忙喎，佢應該呢就擺咗喺呢個比較有利嘅位置啊，直情係正槍位嘅正中間。呢個位呢，喺夾公仔嚟講係非常之容易夾嘅一個位置。咁冇錯啦，經過 Namco 嘅 staff 幫我擺位之後呢，我就成功夾咗呢隻珊瑚 BB 嘅目標，就可以帶一隻 Hello Kitty 返屋企。咁佢就幫我 check 下有冇新貨。
紫色醬啊，即係將佢喺咖啡份量咧都幾大，可能佢都少食，但係都仲大醬喺度嘅，所以佢都要唔該晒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咁就冇新貨啦，咁就得翻啲現成貨啦，叫做唔緊要嘅。咁啊，成功將呢隻 Hello Kitty 咧帶翻屋企啊！好啦，咁啊到咗今次嘅抽獎環節啦。咁呢，今次呢係會抽呢個迷你版嘅芒黐黐粉藍色嘅。轉第一下呢就係出個0字，而家係轉第二下。第二下呢係出個2字嘅，究竟係0、2幾呢？好啦，第3個號碼就係1字。換句話講呢，今次嘅抽獎結果呢係021。咁今次會抽啲咩呢？今次呢，第一份嘅獎品呢就係灰色嘅 Labubu 第一代嘅。咁由於上期冇人中嘅關係呢，第二份獎品500 views 呢就會係哥布林，跟住呢，另外就會係有狗仔嘅。咁呢度係2個幸運兒嚟嘅，呢隻狗仔呢都係日本正版嚟嘅。咁如果就超過1000個 views 嘅話呢，由於上次都冇人中，所以呢就抌翻出嚟，係啦，就係呢隻奇形怪狀同埋 Cry Baby 嘅。咁呢度都係2個嘅幸運兒，總共呢會抽翻5份嘅獎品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呢大家呢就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俾朋友，同埋啦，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呢我就會通知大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我係刑天，拜拜。君